咁啊呢個閒談非常之好啊！咁我同小芬就會食飯啦，食完飯之後咧就會去二手車場度睇下車啦。邊度識車？邊度識車？唔識啊嘛！各位觀眾啊，嗱，我哋依家就進入呢個二手車行啦。我哋睇下我哋嘅小芬豬豬咧，究竟會帶我哋睇啲咩車啊？呢部都係，呢部有係。係啊。咁多白色。我想講咧，成個場都好有呢個 Toyota Rent-A-Car 嘅味道啊！唔係，即係嗰種味，即係 Toyota 車嗰種味嘅。22年係呢部係咪就係網上嗰部22年嗰部係白色嚟嘅喎，你係睇咩？唔係黑色嘅咩？我見28卡嗰部係黑色嚟嘅，好似應該係黑色嘅。我哋借呢部車睇下，俾佢睇下嗰個內籠啊嗰啲嘢係咪啱佢先？佢豆腐，我個人都瞓到喺度啦。所以係一定要拍凳你先放到板咯，唔拍凳就得唔得咧？打斜放咯。拍一邊啊！咁我哋塊板可以打斜。咁你兩個篋都中埋喺度。都係嘅，咁就一定最多坐得3個啦。咁都 OK 嘅。呢個盤得夾啲感覺，你望下，你望下。係喎，呢部稍為舊少少嘅呢部。哇！呢部7路8張喎。呢度有8哇！但係可以舊咗少少。但係黑色最多得19年嘅。唔係佢白色嗰啲盤係的確係好啲嘅。係啊。但係如果我咁執着，佢唔可以要白色嘅，我攞翻嚟我會 wrap 咗佢。支白色嘅盤係好似好啲嘅，我上去睇咗好多。真係假嘅？呢部可以。呢部可以 skip 啦，可以 skip 啦。但係呢個香港嘅搞唔掂呢部搞唔掂啊！唔係好多選擇，呢款都係呢個盤個數唔係你想要嘅嘢，係啊。No。白色係呢嘅，我知。你會做 wrap 仔嘅話，咁你就咩色你都會 wrap 咗佢咯。哇，係 condition 係好。係呢部靚好多啊！呢部係20啊嘛，係補胎工具咯。咁我放落一級嘅先，答案係可以嘅。有時備胎嗰本放唔到，咁你肯定要買20年打後嘅19你。唔得啊！一定要20。一定係啊！我本身 aim 21左右嘅，21或者22嘅，但係23款就好似 out 筆咗啦。得唔得？可接受啊 ！Wagon 最緊要係咩啊？冇嘅。冇。佢冇呢個功能，對住。望下先，係喎，真係冇喎。我仲諗住可以挨後少少添。哇！咁你就真係要坐下啦，請上車。因為我樓下嗰部我擺嘅嘢啊嘛。所以你就未試過啊？我未試過坐後面啊。係啦，就是一般 Corolla 嘅坐姿。直不甩咯。直不甩咯。佢竟然冇得拍後。後邊嗰個坐得慘啲咯。我見佢後邊頭先，我一見到佢咁樣頂住咗，我就知冇啦。啊，咁你就要考慮下呢樣嘢啦嚇。坐嗰啲就冇咁多嘢講啦。如果坐搭的士啊，搭巴士啊，定咁樣。係咪要咁？唔係，我見佢白色啲 condition， 應該嗰部黑色擺咗耐。係啊。因為嗰部嘅黑色個 condition 真係太差。我唔知個銀碼差幾遠咯。係啦。係啊。唔係咁，佢會分啲價錢我 OK 嘅。只不過如果真係買呢款嘅話咧，好似白色係真係多款呢個試色。我覺得最緊要試咗你部車啱你先咯。可能話唔定你有其他 wagon 啱你可能最尾買 RS4 我唔知啦。即係咁講。動得我呢個心嘅話，其實我都揀咗佢。係動得你個心嘅只有元哥。Yeah。我落車嘅時候嗰對鞋，係會卡住喺度嘅。唔係，即係呢個係我嘅後座評價啫。咁啊，點解要睇翻你？睇下先。啊，係啊，呢個有包圍啊，有頭順啊，所以你睇一睇啲拎嗰啲東東啊。條拎唔同嘅。係張凳都唔同嘅。條拎應該唔係原裝嘅話，佢冇咗拎 cap 係咪咧？係喎。
呢部係 WXV 版啊嘛，啊，所以我係揸緊呢部咯。佢加咗係啊，三包冇座椅發熱，冇軚盤發熱。我揸嗰部有嘅，呢部有冇咧？咦，呢部都係冇嘅喎。咁你自己要留意翻啊。啲 condition 純咧就嚇有啲差嘅，嗯唔好即係唔好同我講話咩佢翻到嚟係咁樣就咁樣。你哋入貨車入啲車翻嚟嘅時候，你要揀過㗎嘛？你要揀過㗎嘛？你會去望㗎嘛？個車琴哇花到咧！哇，勁撚花！哇，嗰部黑色真係搞唔掂。你咪直頭我打開個引擎蓋咧，佢入面有嗰啲生鏽嘅水漬啦、水邊啦，哇，真係唔得。哇！嗰部嘢我心諗你俾5萬蚊我都要諗諗。邊有可能嗰啲地方積受水啊？邊有可能？係我有啲位我覺得好奇怪嘅，搞到個引擎咧立令抹到。即係噴到啲直油喺度咧，反晒光。係啦，即係咧，但係咧，你諗住咧打到啲凳好靚啦，係啊，但係你個波棍嗰度勁殘啦。係啊。咁樣即係我一望已經望到啦，波棍點解可以用到咁殘嘅？即係嗰塊皮，即係我覺得你搲佢㗎。係啊。雖然唔係好耐啫，部車6年啦，係嘛？點解最可怕嘅乜嘢咧？啱先咪打個尾門嘅。係啊。平時我哋花咧係花稱起嘢底下，即係嗰個位花噶嘛。佢唔係喎，佢門後面都花。我心諗一部 wagon 你要放幾大嚿嘢，你先可以將嚿嘢冚落去，或者夾硬逼嗰件嘢夾落去，先可以夾得花個門板啊！即係佢可能係好似將後邊兩張凳放低。係啊。你塞啲貨，跟住夾硬咁樣係咁冚咯，係咁冚先可以咁樣花。係啦，咁我話心諗你花晒，你花嗰個位。我話太花啦，我話你架車點賣咧？我想問你講到你哋係日本咁專營水貨車，即係你哋你要做生意，你唔會翻一部咁嘅 quality 咯。你見到咁樣你都買？就算係嘅話，你真係買咗嘅。嗰塊咁嘅嘢要幾錢啊？即係如果我去車行換咗嗰塊嘢，100幾十換咗佢，係咪冇咁硬硬啊？咁你咪有買，咪你買多1萬，又都買多5000蚊咯，係咪先？搞唔掂啊！真係。我本身咧都有諗過想對車行嘅車咧，隔咗咁多年，我好耐冇去過車行啦，但係都冇理由咁差啩。我個落差好大咯。我個落差都好大。跟住之後啱先睇拉士嗰部，我部 cam 冇電啊嘛。哇！嗰個頭唇兩節色到咁樣嘅。係啦，我就會諗過其實你係。我係咪喺隔離嗰部車拆落嚟搬上去咯？因為隔離嗰部車係純白啊嘛。佢個包圍係珍珠白。係啊。大架車係純白。係啦。我懷疑咧有咁樣嘅 concept 嘅。頭先個車行嗰個人咧就話佢哋自己換嘅條。係啊。我懷疑咧部車翻嚟嘅時候堆石咁堆上去，剩多啲零件。即係可能張凳係靚啲啦，即係可能特別版即係唔知加咗啲咩 tour 啦，但係佢冇咗嗰啲嘢。係啊。喺翻車嘅時候咧，將嗰部嘅包圍懟咗落去。係啦。跟住又夾硬換咗條 link。咁咪就係昂高個 price 咯，即係懟高個零售價佢咯。係啦。我已經有同自己兜嘅，因為有時因為俾太陽曬定係曬到個頭上啫嘛。係。咁但係頭先我哋所見嗰個顏色咧，就完全唔係嗰回事嚟嘅。係啦。我唯一一部叫做睇得上眼少少係中間嗰部。係啊。即係黑色嘅前。係啊。我哋有坐嗰部啦。我哋坐咗喺度嗰部，都唔係我心意咯。你個 friend 揸出嚟嗰部仲靚，死咯！我咪做錯事啊！我咪有對比啊，搞到件事。你係有好大對比嘅 ，OK。但係我個 friend 都係買水貨車咁買嘅，咁應該水貨車行都係咁樣嘅 quality 咯。咁你都同我講話，你個 friend 都係喺車行買啊嘛。咁我哋咪去車行睇咯。但係我又冇諗過車行差成咁啫。佢擺咗足有5部喺度，5部都唔好㗎。我唔知可能價格低。咁你先有水位㗎嘛？我唔知係個心理關口喺15萬以下，同埋20萬以下嗰個分別咯。但係我覺得15萬以下嗰啲，我真係覺得可以省略咯。除非你話我唔理個 condition 嘅，我純鳩揸嘅啫。但係純鳩揸你都會唔會用15萬以下嘅價錢去買部咁嘅車咯？唉，點解最慘係咩？部車行 hybrid 咧，其實你部車行得里數多，你大概你都知幾時要換電㗎啦，問心。所以我係有啲擔心你個 condition 咁樣，我都費撚事問個公里數啦。係啊。你有冇見過冇問啊？係我哋兩個完全冇問過。我哋冇問過究竟啲車究竟行咗幾多公里數，因為我哋已經心裏有數啊。其實嗱，可能有嗱。
對唔住嗱，我嚟幫你兜。可能各位二手車行都有啲好質素嘅盤嘅，係我哋咁啱睇中啲盤都係冇咁靚嘅，所以以下嘅説話就唔係想一概而論。咁如果你哋做開車行嘅朋友咧，就聯絡一下，覺得自己啲車係好有質素嘅，歡迎就俾準買家睇下啦。得，搞掂我幫你搞掂啦，耶！係搞掂。你好啊，我想睇車啊，我想今日 walk in 可唔可以有冇車位㗎？好啊，唔該晒你，好麻煩晒，拜拜。有咩講啊？可以 walk in。呢個小芬啱先話我，因為我今日全日都陪佢嘅。我話喂，會唔會再睇一啲大行嘅車行？大家都有睇 YouTube 㗎啦。咁我有問過大昌行嘅，咁大昌行嗰邊佢話咧就真係冇做水貨車，主要係做二手車買賣居多。因為大家都係水貨落地冇耐就應該揸緊嘅，大家都。之後就係小芬試揸下部車，而同一時間睇下大行嘅二手車嘅質素會唔會好啲。我希望如果大行都差嘅話咧，我諗打上一環自己邊可能會好啲嘅。好啦，嚟啊，試揸啦 ！Yes， 着咗㗎啦。吓？即係一開頭着車係 EV 緊啊！我都未着車。係咩？嗱，都話你着咗㗎啦，啱啱？係啊，着咗。而家着咗㗎啦。都我擺到話咗我哋咧。喺度揸開啲油車嘅能樣。但係我好中意日本水貨車啲日文字。係咩？我嫌佢嘈啊！好多嘢講啊！係啊！哇，好靜啊架車！有唔明問我，講乜都得㗎啦！依家全記錄一當傾偈得㗎啦。我試車都唔使試啊，因為我已經試咗啦。係啊，你只係揾一個適合你 quality 嘅車。我想講嗱，佢個底盤咧好唔日本車嘅感覺㗎。係啊！嗱，我而家喺停車場。佢扭嘅感覺，嗰個 twist 嘅感覺就嗱係啊，依下啊！我今朝拍片啊嘛，我第一下跳上車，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哇，屌我好有自駕遊嘅感覺啊！嗰種人造皮嘅味道啦，跟住好靜啊部車，真係好靜。個 brake 原裝感覺幾好，係啊，好 smooth 好線性，又唔會無啦啦突然之間壓突大力你一下咯。個軚盤扭落去。唔係太過我唔中意嗰隻輕，合理嘅，唔錯。乜嘢咧？我想忽然間想講個笑話啫。咩咧？我係識咗你咁耐，我係冇一個畫面見過你揸緊自動波車噶。係咩？係啊，以我所知係啊。我冇揸過自動波車咩？唔係即係喺我面前啊，我咪亦都冇坐過你自動波車嘅車啦。係咩？我唔記得喎。我有嘅畫面就係辣椒仔啦、110啦，全部都係棍波嘅。係啊，仲有我嗰部車啦，即係我依家嗰部車啦。我嘅 Golf R 你就冇揸過。我冇揸過。係啦，所以我個畫面全部都係你揸棍波車嘅畫面咯。我未見過小芬捽軚，我今日見到啦。乜嘢啊？你揸你部 STI 都唔會捽軚嘅。唔會啊！依家捽緊軚頂。陣間俾翻嚟啊！佢扭軚嗰個感覺啦，真係關個底盤事。我覺得關避震事咯，但係佢冇咗嗰種我哋認知日本車嗰種好鬆鬆散散、好輕飄飄嘅感覺咯。冇啊，完全冇啊，好舒服啊！其實呢部嘢，佢係突破咗我 Corolla 嗰個 mindset。可能真係香港人對 Corolla 個印象實在太過黑板啦，係啊，黑板啦，我叫做純粹攞 Corolla 個名咯，但係件事係進步咗好多。部車 Toyota 即係以前啲車嘅感覺咧，就係好多緩衝啊，無論 brake 啦、油門啦，都係好多緩衝。但係依家呢部係一部好實在嘅車嘅感覺咯。一踩又有啲力嘅喎，係啊，完全唔點頭啊嗰份頭。即係我哋即係我嗰部啦，卜卜咁樣噶嘛。但係依家係冇呢樣嘢。你嗰部算啦。算啦，唔好啦，係咯。你搞好未啊？搞好啦，我今日都揸得好愉快。咁你有冇俾陳小姐揸？未啊，我都係攞咗部車攞翻1個禮拜啫嘛。但係我就好唔中意呢個杯架咯。我自己覺得咧，冷氣應該要吹人嘅，就唔係應該吹嘢飲嘅。應該係有啲原裝 option 嘢啦。你見到嗰啲紋啊、啲飾件都係好一致嘅咯。我覺得係拆得嘅喎，其實依嚿嘢。應該係拆得嘅。因為同埋啱先你睇嗰啲水貨車冇呢個 CD 機加冇 USB 充電冇，係啦，係變咗一個放電話嘅台咯。俾你感受我揸自動波嗰種舒服啊！真係好搞笑呢個畫面又係。揸呢部車好危嘅。個感覺，呢個標台好高喎。哦，原來係咁啊！但係諗緊點解好似好高咁嘅？我初頭第一下個感覺都係，我覺得呢個標台太高，跟住呢個 mon 太大。
佢好撚阻住我呢度睇嘢。但係我明嘅，即係依家新一代嘅 Toyota 都係用咁樣嘅格式嘅版面咧，就係會突個 mon 出嚟。同埋呢度個使唔使個 airbag 咁大啊？啱先你咁大力拍落去，以為個 bomb。呢部車有幾個 drive mode 㗎？Sport 啦、Eco 啦、Normal 啦，跟住仲有個 EV mode 你可以撳落去咧，佢就淨係行電同行摩打咯。不過個 EV mode 係適合即係嗰啲塞塞停停啊、稀稀停停嗰啲地方用嘅。你係咪覺得部車流得好快？因為我 feel 到你個 brake 係踩下，撲鬆一鬆，諗流啊，撲一流咁撚快，再踩，再鬆再踩。呢個係我唯一唔係好習慣嘅一樣嘢。我個 handbrake 喺呢度。係啊，電子手掣啊，同埋 auto hold 咯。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好驚佢壞呢樣嘢。啊，係啊。佢一壞我唔知，跟住係咪一路磨到爛去爛為止咧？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明。我對電子手掣嘅恐懼唔喺呢個位啦，就係我停下喺斜路停下車嘅時候，突然間，跟住之後就鏟到前面啲車度。嗰啲個死神來了啲 friend 啊！俾我嘅感覺佢唔似122匹咯。我估係個摩打幫咗手好多。EV 嘅意思係咪真係佢而家一直都係行緊電？係呢個 moment 啊，即係所以你見到個轉數係0啦，而家即係熄咗計啦，而家。用電池嚟驅動緊咯，所以如果你勁嘅話，你可以踩到個 EV 燈長着。你唔要試下 Sport Mode 啊？可以喺呢條小直路度推上推落，仲要紅色添。車主啊，對呢部車嗰個評價就非常高啊！佢買咗幾耐啊？唔係好耐，就2個月左右嘅啫。100有幾撚頂？收個切喎。係啊。啊，吹你個脹 ，OK 喎！哇，佢一踩，佢就諗住去噶咯喎。佢反應好快，但係你話係咪佢超快？即係加速力唔係，但係反應好快咯。反應好快啫。因為我哋知道佢82匹，咁佢就即係我哋個生活放喺82匹嘅性能咯。但係對比起佢係一部 hybrid 車，佢個引擎同埋嗰個 EV 嗰個銜接係好無頓挫咁銜接緊咯。佢冇起動引擎嗰下震咯，即係佢係完全冇挫嗰下冇挫嘅感覺咯。我會話佢個 Sport Mode 似翻呢部車啦。唔係，佢突然間你會覺得有嗰種推動力，佢又唔係拱你，係啊，佢純粹掂住你個背脊嘅感覺。覺得點啊？好，我好滿意。心動再多啲啦。如果一有靚盤，你都覺得，我諗我就會博取咯。佢合乎晒我嘅要求，擺到多嘢，慳油，簡單嘅佈置。Toyota 同埋個樣又靚。雖然我做屎忽鬼咁樣導你去買車啦，但係我都覺得，因為我已經諗唔到市場上仲有啲乜嘢選擇啦，而我最切身最近嘅就係呢一部咯。我知道佢放客位喺邊度啦，就係我哋平時拍片擺嗰幾個位。係咪咧？上次我哋嚟睇車嗰陣時，如果阿昌啊，係咪阿昌啊？死啦！係阿昌啊！阿昌唔係要，你應該瞄咗佢啊！如果唔係，我諗我俾佢老婆殺死。我覺得呢啲車都啱佢。係啊，始終阿日即係阿昌，佢同佢老婆都話有翻唔少高大咧，係有啲難搞明嘅。係我哋呢啲人先中意。大昌行隔離咧係有好多嘅二手車商嘅，咁我哋睇中咗香港汽車城入面咧某幾個盤，會唔會靚少少？好啲，希望。所以都係睇車心態。咁我哋又出發啦！耶！埋邊係大昌行啦，呢邊就係一大堆其他二手車行，所以我哋依家喺度抄晒所有嘅 Corolla 出嚟就得啦。RS6 咯，好唔好 ？RS6 好啊，RS6 好啊，好啊，小芬話好，梗係話好啊。應該係呢邊，嗰邊係真堅大昌行嘅，嗰邊係啦。咁因為我哋啱先睇車嘅時候，大昌行係冇呢部車嘅，所以應該係呢度呢堆揾報告都拿出嚟，呢度全部都唔係喎。係啊，因為佢就係標嗱，你見到佢左邊上面有唔同分公司嘅名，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好 Q， 呢間係啦。新款2022喎，行緊2萬600。哇，係你要嘅嘢喎，揦嘢咯。包圍22年黑色，不過佢有防撞嗰啲包，跟住上面有電話號碼。我唔知道呢度太多車行咧，我真係唔識分邊間打邊間。黑玻璃。啱先我哋揸嗰部都黑玻璃嚟嘅。
我哋而家呢度已經望到一部啦，張凳又 OK。嗱，要試個棍波啊係喎，我個波棍係喎，令面嘅喎。我個 friend 嗰部都係皮面嚟嘅。你睇同頭先嗰間嗰啲，哦，你係都咁樣俾我睇啦。做啲咩咧？係咧，有包圍啦，跟住隻拎係啦，都係嗰隻拎啦。我唔知幾錢度，你要唔要聯絡啊？係，佢鎖咗㗎，部車係。乜冇杯架嘅喎？我呢邊有杯架嘅喎。即係拆得啦，係啦。純粹我唔中意啫。你中意嘅可以繼續擺你嘅 Starbucks 喺上面倒瀉都得嘅。Sorry， 再淋咗你嗰個得馬杯。我哋你頭先碌到有兩架。你有兩架嘅，應該仲有一架嘅應該。應該仲有架嘅。咁搞笑，全部都係冇寫價錢。誒，小芬，可唔可以買架俾我揸？我唔知呢咦，可能得一部啫，真係。真係一部啫。我好難講呢啲嘢咧，啲一個盤幾個人放，你明我咩意思啦？係啊。可能聯絡下嗰個人先。係，我哋又過翻去度。我哋過嚟啦。陳小姐最想買嘅車啊 ，M2 喎。你要好努力工作喎。我會俾心機㗎啦。啊，我好似冇同你分享嗰陣時咧，我揾咗部 CLA 俾佢揸啊，終於。一揸完之後佢唔中意嘅。佢係要試過先知嘅，即係好似而家咁樣，我揸完試咗，跟住覺得哇好 OK 喎，咁樣跟。最後尾佢應該會咪研究緊寶馬，佢有幾款俾咗我嘅，一款係 M2 啦，一款係 M4 啦，同埋330i 咯。正正嘅330i係最正常嗰個。係啊。不如打俾佢。我 call 佢咯。係都係冇 DVD 機嘅。係得你嗰部。係我嗰部係有嘅咯。係啊。你而家又揸緊？我而家又揸緊呢部，我今日就揸佢車過嚟咯，車過嚟咯。我嗰部係有 DVD 機同有發熱凳同埋發熱軚盤咯。我唔知係咪 option 嘅分別啦。應該 option。咁呢架成套蒙娜麗莎包圍都係日本翻㗎，唔係香港裝嗰啲土炮嚟㗎。嗯。正式係日本嘢。咁啊，全車身原裝油，一件油都未噴過呢一架車。哎呀，日本車一定全部有 ETC 嘅。冇手冇剩嘅成一節。係頭先你明我見到嗰個位係收，係呢個位收，呢個位晒收，呢個位係收，係啊，呢個位都有收。係啊，依家呢部冇，呢部冇㗎，呢部冇㗎，呢部。根本就係抄康打嗰代，而家呢代 IMA。係啊，根本就係風潮。同大家揸緊去落咗鋪嘅車。冇地氈呢部。我想問係車價現金價？啱先睇嗰部質素靚好多，又係2年車啦，又係黑色啦，又有包圍啦，個價錢又好符合我嘅要求啦，內籠又唔差啦。係啊，基本上咧整體。齋睇嘅嘢，齋聽聲個引擎嘅聲都好健康，好正常嘅。架車只係擺得太耐咁解啫。係啊，擺得耐咯。佢嗰個中缸位置有嗰啲一點點嘅鋁氧化。係啦，就係似係擺得耐嘅車咁樣嘅狀態咯。咁但係 overall 其實係冇乜特別。咁如果真係要有興趣嘅話，就真係我想睇一睇個車底啫。我唔知我架車喺日本嘅時候會唔會落雪嘅時候。有少少鏽跡啊，咁我都要留意下究竟有冇呢啲嘢。咁因為同屋企人一齊有份揸噶嘛，唔係我一個揸噶嘛，咁樣。咁呢個價錢其實係喺你 budget 入面之內。喺 budget 之外係我好心動啊，其實心動到我嗰下話，不如我即刻訂啊，落訂即係佢嗰啲屎忽鬼嘢啦。係啦，即係呢個人已經唔係第一次係咁噶啦，咁樣。急真係完全唔使急，因為第一呢部車喺香港冇乜人識，冇乜人揀，冇乜人識欣賞。啲盤唔會走得咁快。第二，你又真係唔急用車嘅，你真係可以再研究多幾個盤啦，或者再深喐起上嚟，即係日本自己必一部中意嘅又得啦。
因為好明顯我哋計過價錢，計過晒所有嘢，其實一定喺你 budget 範圍之內啦。我有機會有上下調整嘅，未知嘅，但係 around 都係依個，都係呢個價㗎啦，係一定喺範圍之內。你諗下，我哋俾埋車行賺埋錢，都係 budget 範圍之內，更何況你自己翻一部咯。自己翻一部都有另一個問題，就係因為你冇見過實質嘅車啦，你就要好相信幫你代別嗰個車行啦。咁當然係要揾相熟啦。當你翻咗嚟香港之後，就一定冇得翻轉頭㗎啦，你就焗要㗎啦。我想講咧，我擺咗你呢個睇車呢個 IG 咧，呢個啊嗰啲 IGDM 話咧，Corolla Sport 好睇啲啊嘛，就驗證咗啱先講個問題啦。大家係唔識欣賞 Wagon 嘅車，冇錯，即係香港家庭咧冇乜人會揀 Wagon 啊，即係會寧願揀 MPV 啊。對於我哋呢啲咁強着重操控嘅人咧，可能大家都會寧願揀舒適家庭啊，或者係日常需要去揀嗰啲車啦。咁所以放心啦 ，Wagon 嘅市場依然都係咁冷淡啊！我相信。所以我哋呢啲人咧係揸 Wagon 嘅，係啊，就係咁樣啦。各位觀眾咁啊，一個突發嘅 report 就係咁多啦，非常之臃腫，非常長咁啊，講下你哋呢部車嘅睇法啦。我哋作為一個用家啦，已經話晒心得俾大家知啦。咁啊，希望呢部車之後唔會變炒價，應該唔會，我都唔係肥韜嚟嘅，係咪？你唔好出呢條片住啊！等我買咗車先啊！陣間如果唔係搞下，跟住突然間勁多人價，就係咁啦。同觀眾講拜拜啦，拜拜，拜拜，我哋翻嚟啦，拜拜。喂！今日麻煩晒你，今日陪我睇車啊！我諗我應該咧決定買 Corolla Touring 㗎啦。不過咧今日睇嗰幾部車都唔係好啱我。你有冇人識 Beat 車？我諗住 Beat 車。Beat 車啊？我梗係有路數啦。我轉頭做完嘢俾幾間資料你去 PM 下佢哋。你自己研究一下，睇下 Beat 車係咪真係啱你先，你再話我知。